Free 嘅 final 啦。兩隊啊喺我左手邊會有 Boot 車對陣右手邊嘅 Tony and his Pokemon。Yes， 兩隊可以出到嚟啦。係唔出嚟嘅？OK， 唔緊要，太專心啦，係咪啊 ？Yes， 嚟到 final 係我同你哋一樣啦，都係好緊張嘅。咁啊嚟到 final 咧，我知道大家都係同我一樣啊，好緊張啊，係咪？我哋褪後多少少先，俾多啲空間佢哋啦。喂，係啦 ，free on free 嚟㗎，話晒都6個人同一時間喺個場入面，係啦，後得啲得咁多 ，yes 係啦，呢邊都係後得啲得咁多，我哋有個 mark 喺後邊嘅，係啦，我哋盡量俾多啲空間佢哋嘅，yes 係呢邊亦都辛苦晒你哋啦，我哋後多少少啫。OK， 好 ，final free on free 一樣啊，3個回合都係3個回合，3個回合啊嚇。OK， 我驚佢哋聽唔到，3個回合 ，OK， 3個回合，3個回合，我好驚嗰邊聽唔到啫，係啦，3個回合，係啦，都係3個回合嘅。咁每邊都係1分鐘嘅時間嘅，咁都係嗰句啦，都係會睇你哋嘅團隊合作性嘅，咁所以記住唔好流啦嚇。相信都冇嘢好留㗎啦，係咪 ？OK， 準備好啦，係咪 ？Get ready， 傾埋個策略先啦。呢邊就準備好啦，係咪啊？都準備好啦，評判都準備好啦 ，DJ 都準備好啦。我想講呢一場係我哋今日成個活動最後嘅一場賽事嚟嘅，不如咁樣。我淨係想聽到 Poly 嘅聲音，有冇啊 ？Poly 有冇人嚟 ？Yes， so it's the final free on free DJ，Let's go！
Five, four, three, two, and one. Round two, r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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ound two.
緊張，最緊要係好睇。究竟邊一隊可以成為今年嘅冠軍呢？我哋一齊倒數 5